企人就整糯米酒俾產後飲喎，咁佢餵人奶嘅，應唔應該避免飲呢？餵人奶咧，你食乜 BB 食乜嘅。咁糯米酒咧個做法咧正常吓，佢應該係要煮滾咗，令到佢個酒精揮發晒。咁糯米酒入邊就應該好大機會冇酒精成分啦。咁但係我會擔心嘅係咩嘢呢？就係究竟佢係咪蒸發得透啦？有冇研究數據指佢會影響 BB 或者唔會影響 BB 啦？咁所以如果可以嘅話呢，我覺得就要盡量避免啦嚇。唔單止糯米酒啊、雞酒啊，或者任何呢一啲嘅酒精類啊，或者有啲中藥啦，我都唔建議大家食，因為始終中藥嗰個製法啦，或者係佢入邊嘅成分啦，或者係佢所謂會唔會撞某啲嘢啦，呢啲我哋都冇醫學研究數據啊。咁我學西方醫學噶啦，我哋都好信數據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冇數據嘅嘢呢，我就盡量唔試啦，我唔搏啦。咁嗱，你諗下生之前你都唔敢亂食嘢啦，係咪？你生完就更加唔敢亂食嘢啦，因為你食乜佢食乜噶嘛。咁我寧願食其他一啲冇咁高危嘅嘢啦。